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今日我又嚟沙灘，用呢個摩卡壺煮咖啡啦。咁我哋又帶咗啲豆嚟啦。咁我已經校啱咗係中粗嘅研磨度噶啦。依家就磨豆啦，用呢個栗子絲磨豆器磨豆啦，好快就磨完啦。磨到佢冇乜聲出，好順咁即係磨晒啦。呢度，咁我哋就將佢擺落我哋嘅摩卡壺啦。咁我呢個摩卡壺咧，我就將個加壓閥拎走咗，我就係一個普通嘅單閥摩卡壺嚟嘅啫。個濾網拎出嚟先，啲咖啡粉整落去，好，咁就燉翻勻佢，跟住我擺個濾網上去，咁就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又要倒啲熱水落去咯，就倒落去唔好高過個安全閥。好，倒咗啦。跟住我哋就吸翻落去，扭翻實個蓋。咁我哋要揾個毛巾嚟到幫手，因為呢個好熱嘅，就記得要用乾毛巾或濕毛巾，會令到啲熱力傳落隻手，你就仲熱。差唔多就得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拎開呢個啲熱水，我哋將呢一塊咧網咧擺喺呢度，咁我哋可以煮到咖啡噶，咁我哋就擺上去啦。然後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咁我哋隔離咧仲準備咗一煲水嘅，就陣間我嚟冷卻嗰個摩卡壺嘅。當佢出液出得太快咧，我哋就冷卻佢一陣再擺落去攪嘅。嗱，佢已經出咗啦，我哋依家就要冷卻佢啦，擺喺呢度冷卻下先，等佢唔好出得咁快。呢個叫做間歇離火法，跟住我哋又擺佢上嚟啦。佢仲未出液，等佢出液先。佢又出啦，咁我又要拎開佢啦，又出得太快啦，又要整停佢。你整停咗，又要過嚟呢度又再煲多次，直至到佢出晒啲深色嘅咖啡為止。佢又出啦，咁依家咧就差唔多出晒啦啲咖啡，咁我又可以熄咗個火去啦。我依家就倒落去個杯嗰度啦。由於佢咧係非常之濃縮嘅，咁我就要加啲水先好飲啦。加翻頭先煲嗰啲熱水，加1倍，咁就會飲得翻原味嘅，等於我哋手沖咁好味嘅咖啡啦。